好，弟兄姊妹午安，大家好啊！歡迎嚟到午堂嘅崇拜啊！咁咧不如咁啊，我哋開始敬拜之先，我哋都有1分鐘一個安靜嘅時間，少少默想，跟住我哋進入我哋嘅敬拜啊，好嘛？我哋一同起立，準備我哋嘅敬拜。共聚這刻，共聚這刻，渴望尋見你，深切切呼求我主，離開一生所有的惡行。一心單單跟我主，原屬你的子民百姓，也滿有主你的心，回轉單單歸向主父神，全城來復興，最深的呼叫阿爸父，在這裏願同遇見主。你已看見，也定然聽見，祈求父你恩典，同心一起到你跟前，全因你是榮耀救主，全城跪拜，盼望齊興起，一起禱告你。我呼求的日子，你就應允我，鼓勵我，使我心裏有能力。詩篇138篇3節。共聚這刻，共聚這刻，渴望尋見你，深切切呼求我主，離開一生所有的惡行，一心單單跟我主，原屬你的子民百姓，也滿有主你的心，回轉單單歸向主父神，全城來復興，齊心的呼叫阿爸父，在這裏願同遇見主。同心一起到你跟前，
告你。如鹿的心很切渴，想溪水比我深，只想緊靠主。獨有你可配得此刻的讚美，衷心敬拜。我要一生緊緊靠你，主的心，今天我渴慕。獨有你可配得此刻的讚美，衷心敬拜。As the deer, as the deer panted for the water, so my soul longer after thee. You alone are my heart's desire, and I long to worship thee. You alone are my strength, my shield. To you alone may my spirit yield. You alone are my heart's desire, and I long to worship thee. 神啊，我的心切慕你，如鹿切慕溪水。我的心啊，你為何憂悶？為何在我裏面煩躁？應當仰望神，因我還要稱讚他。他是我臉上的光榮，是我的神。詩篇42篇1同11節。如鹿的心，如鹿的心很切渴，想溪水比我深，只想緊靠主。獨有你可配得此刻的讚美，衷心敬拜。我要一生緊緊靠你，主的心，今天我渴慕。獨有你可配得此刻的讚美，衷心敬拜。As the deer, as the deer panted for the water, so my soul longer after thee. You alone are my heart's desire, and I long to worship thee. You alone are my strength, my shield. To you alone may my spirit yield. You alone are my heart's desire, and I long to worship thee. You alone
他在十字架上所流的血成就了和平，便藉着他叫萬有，無論是天上的、地上的，都與自己和好了。歌羅西書1章20節。遇到艱苦，得你保佑，學想追求有聲珍寶，唯獨你最重要。願你的愛吸引着我，快跑跟隨盡這一生，唯獨你最重要。基督來救贖，捨身將我拯救，寶血隨過犯，配敬拜頌揚。基督來救贖，捨身將我拯救，寶血隨過犯，配敬拜頌揚。You are my strength when I am weak. You are the treasure that I seek. You are my all in all. Seeking you as a precious jewel, Lord, to give up our weird food. You are my all in all. Jesus, Lamb of God, worthy is your name. Jesus, Lamb of God, worthy is your name. Jesus， Jesus, Lamb of God, worthy is your name. Jesus, Lamb of God, worthy is your name. 基督基督來救贖，捨身將我拯救，寶血隨過犯，配敬拜頌揚，配敬拜頌揚。好，我哋同心祈禱。好，天父上帝，我哋依家咧同心聚集到你嘅跟前，為到要去敬拜你，願意咧你都叫我哋好似鹿咁樣去渴慕溪水，去渴慕咧與你嘅同在。而你呢一刻就臨教我哋當中，因為咧唯有你係藉住你嘅寶血去洗淨我哋嘅罪，以致我哋能夠一無掛慮，亦都咧能夠坦然無懼咁樣嚟到你面前，一同去敬拜你。願意你喺呢刻就臨教我哋當中，願意你悅納我哋嘅敬拜，祈禱交託奉主名求，Amen。好，弟兄姊妹請坐。 SOL 嘅弟兄姊妹平安，係好開心又可以咧嚟到大家當中，同大家咧去一齊分享上帝嘅話語。咁今日咧我嘅講題係會缺席嘅上帝。咁樣咧Emily 好好幫我咧整晒成篇詩篇，咁我又唔想咧去辜負佢一番心血。所以大家 ready 同我一齊讀一次詩篇22篇，本來我諗住就係讀第一節嘅啫。好，咁大家 ready 下先。好，我哋一齊讀嘛。我的神，為什麼離棄我？為什麼遠離不救我？不聽我哀哼的言語。我的神啊，我白日呼求，你不應允；夜間呼求，並不住聲。但你是聖潔的，是用以色列的讚美為寶座的。我們的祖宗倚靠你，他們倚靠你，你便解救他們。他們哀求你，便蒙解救。
他們倚靠你就不羞愧。但我是蟲，不是人，被眾人羞辱，被百姓藐視。凡看見我的都嗤笑我，他們撇嘴搖頭說：他把自己交託耶和華，耶和華可以救他吧。耶和華既喜悅他，可以搭救他吧。但你是叫我出母腹的，我在母懷裏，你就使我有敬依靠的心。我是出母胎就被交在你手裏，從我母親生我，你就是我的神。求你不要遠離我，因為急難臨近了，沒有人幫助我。有許多公牛圍繞我，巴山大力的公牛四面困住我，他們向我張口，好像抓撕哮叫的獅子。我如水被倒出來，我的骨頭都脫了節，我心在我裏面如蠟融化，我的精力枯乾如同瓦片，我的舌頭貼在我牙床上。你將我安置在死地的塵土中，犬類圍着我，惡黨環繞我，他們扎了我的手，我的腳，我的骨頭我都能數過，他們瞪着眼看我，他們分我的外衣，為我的裡衣拈鬮。耶和華，求你不要遠離我，我的救主啊，求你快來幫助我。求你救我的靈魂脫離刀劍，救我的生命脫離犬類，救我脫離獅子的口。你已經應允我，使我脫離野牛的角。我要將你的名傳與我的弟兄，在會中我要讚美你。你們敬畏耶和華的人要讚美他，雅各的後裔都要榮耀他，以色列的後裔都要懼怕他。因為他沒有藐視憎惡受苦的人，也沒有向他掩面。那受苦之人呼籲的時候，他就垂聽。我在大會中讚美你的話，是從你而來的。我要在敬畏耶和華的人面前還我的願。謙卑的人必吃得飽足，尋求耶和華的人必讚美他。願你們的心永遠活着，地的四極都要想念耶和華，並且歸順他。列國的萬族都要在你面前敬拜，因為國權是耶和華的，他是管理萬國的。地上一切豐肥的人必吃喝而敬拜，凡下到塵土中不能存活自己性命的人，都要在他面前下拜。他必有後裔侍奉他，主所行的事必傳與後代，他們必來把他的公義傳給將要生的民，而明這事是他所行的。好長、好豐富嘅一篇詩篇，我係冇可能今日同大家講晒嘅，所以有請音響組嘅朋友係啦，真係好聰明，我就係想要返第一節，真係好聰明。我每次讀親詩篇22篇就會諗起呢首詩歌。我的天，為何總下着雨？遙望長空，神啊，你在哪裏？如若這匆匆生命真有豐盛意義，何要面對沉痛失意？
首歌好特別啊，就係咧好少詩歌咧會喺度問神啊，你喺邊度啊？唱嗰啲歌詞好灰啊，即係呢個都係好少我哋喺基督教裏邊咧會唱嘅詩歌，即係唱啲咁灰嘅嘢咧，好特別㗎，我覺得。但係呢個係咪就係我哋可以咁樣做，好似大衛一樣咁樣做嘅咧？近嚟咧，我同唔少人傾偈咧，都談到神啊，你究竟喺邊度？我咧就有一次有機會有一個以前牧養嘅小羊啦，咁佢都嚟到英國，咁樣咧佢每一次嚟揾親我都唔係好事嚟嘅，我每一次收到佢嘅信息我都會好驚嘅，係啦，因為一定有事。咁然之後咁佢嚟到英國冇返教會啦，咁然之後咧佢呢2年嘅經歷都唔係好順利，咁佢哋喺佢哋嘅 generation 嚟講咧，佢成日都用好棘嚟形容嘅，真係好棘啊！揾工又好棘，屋企裏邊啲嘢又好棘，咁然之後咧，佢就問有一次佢淨喺 message 咪講神，你係咪玩嘢啊？即係你究竟喺邊度？有一日，我有一個伊朗嘅穆斯林嘅朋友，咁然之後咧，我好多時去佢屋企想學伊朗話啦，咁但係多數都係傾偈多過學伊朗話嘅我哋。咁然之後咧，佢就一次傾開傾開美國。佢對於伊朗嘅制裁嗰段時間係好緊張嘅，咁然之後咧佢又好驚會打仗，咁佢喺嗰邊嘅屋企人會點？然之後咧我哋喺度講，跟住佢就同我講：係啊，喺我嘅國家裏邊，我一直被教導上帝係仁慈嘅。點解？點解而家你見到呢個世界會係咁？其實因為佢嚟到英國都有好多好多好艱難嘅經歷，佢有小產啦，有好多好艱難嘅事，喺婚姻裏邊都唔容易。跟住佢不斷問我點解神點解容許呢啲事發生？兩個唔同宗教信仰嘅人，大家都問緊同一個問題：神究竟喺邊度？喺佢哋當下生活經歷裏邊，喺佢哋睇呢個世界發生嘅嘢嘅裏邊，佢睇唔到上帝。佢哋覺得上帝根本冇同佢哋一齊，上帝唔喺度。上帝究竟可唔可以缺席嘅呢？你有冇諗過呢個問題？你嘅上帝可唔可以唔喺度嘅咧？呢個其實喺神學咧會觸及嘅，即係當你讀神學嘅時候，好多時會觸及。究竟上帝可唔可以缺席嘅咧？咁上帝係全能全知噶嘛，無所不在噶嘛，係咪啊？咁呢個都係我哋相信，當我哋至高嘅上帝，佢一定係咁樣至係叫至高嘅上帝，係咪啊？咁但係伊斯蘭教嘅神觀都係一樣嘅喎。佢哋相信佢哋嘅真主阿拉都係全能全知、無所不在。兩者有咩分別啫？其實咧喺伊斯蘭教裏邊，佢哋得出嘅結論係上帝係冇可能缺席㗎，因為佢全能全知、無所不在。但係呢個係咪我哋嘅結論呢？其實好特別，喺聖經裏邊有唔少嘅經文都表達咗上帝缺席呢個嘅感受喺裏邊。就好似出埃及記33章，上帝有一次就同班以色列人講啦，就話：好，我會派天使同你一齊去，但係我唔會同你去，因為你哋咧激到我非常嬲，你哋頑梗叛逆，我唔同你去啦。似唔似啲屋企阿爸阿媽對住啲仔女嘅感覺？係啦。又有咧，有段時間約櫃被擄啦，啲以色列人都覺得上帝唔同佢哋一齊，因為約櫃唔喺佢哋當中。而喺詩篇頭先讀嘅，亦都係大衛都係呼求過上帝啊，點解你唔喺度？神啊，你點解離棄我？甚至耶穌釘喺十字架，我哋過復活節冇耐，十架七言裏邊，耶穌都有同樣嘅經歷，就係我的神，我的神，你為什麼離棄我？好奇怪，離棄呢一個嘅感受喺聖經裏邊係會出現嘅。其實咧，上帝缺席係喺我哋信仰裏邊，原來係好特別嘅嘢嚟㗎。其實唔係其他宗教信仰會有，但甚至上帝嘅缺席係好重要嘅一部分。點解咁講呢？正如一班穆斯林，佢認知嘅上帝係無所不在，但係佢哋嘅上帝從來冇應許過嚟到佢哋中間。佢哋嘅上帝係無所不在，但係好似遠遠企喺度觀察呢一切。佢哋嘗試用盡方法去親近佢，嘗試去接近佢，嘗試去討好佢，但係佢哋都冇辦法真真實實嘅去經歷。佢哋好多時，但係
我哋講緊上帝無所不在，係講緊佢嘅本質。但係上帝亦都當佢話嚟到我哋當中嘅時候，聖經啟示嘅上帝係同人真係行埋一齊嚟到我哋當中嘅上帝。至於創世記伊甸園嘅時候，上帝就開始同人同行。我哋睇到佢點樣同亞當夏娃一齊行喺個公園裏邊，喺伊甸園嘅裏邊。就算亞當夏娃犯罪之後，聖經一次又一次記述上帝親自嚟到人當中去同人哋去顯現，直至到耶穌道成肉身，真係住喺人中間，而咧聖靈妻而家住喺我哋心裏邊。呢一切帶出一個好清楚嘅信息：上帝真真實實嚟到我哋中間，同在嚟到我哋每一個生命當中。所以就係因為呢份嚟到嘅時候，你只要感受到佢遠咗啊！你明唔明啊？就係因為佢真係嚟過，你只會感受到上帝，你點解要遠離我？因為佢係嚟到同你一齊，就係有呢個關係，你先至會 feel 到佢離開你嘅。所以其實我哋同上帝之間，我哋唔係淨係一種理性嘅信仰喺我哋腦裏邊去思考呢樣嘢，而係呢係一段關係。所以正正我哋嘅信仰係一段我哋同神之間建立嘅關係。每段關係係點樣啊？都要用心去經營。夫婦之間嘅關係，甚至你同孩子之間嘅關係，你同朋友之間、弟兄姊妹之間團契嘅關係，全部都係要經營。正正係因為關係係有緊密嘅關係，我哋先至會在乎，或者我哋感受到份距離。如果咧你見到街上面3、9唔識7嗰啲人咧，你唔會在乎同佢嘅關係同距離嘅。你關你咩事啫？距離你唔會去思考我同嗰個人有幾大距離。所以就只會係我哋在乎新識嘅人，我哋至會關係，至會真係好想知道我哋之間嘅距離係幾多。呢個係愛。所以我哋同上帝建立緊嘅係愛嘅關係，所以每一個人係你哋同上帝之間去建立關係，每個人都係獨特嘅，因為上帝同你嘅關係唔係一啲嘅教條，唔係二手嘅信仰，亦都唔係人哋教你係咁，而係你自己可以親自去同上帝去聯合，喺聖經裏邊去學，聖靈引導你。喺禱告裏邊去經歷，係一點一滴累積喺我哋嘅生命裏邊，係用我哋嘅生命去經歷同佢嘅關係，上帝嘅同在。正正因為我哋嘅信仰係一段關係，關係咧總會起起伏伏嘅，係咪啊？我哋唔會咧一識嗰一刻，我哋就一路到尾，我哋越嚟越熟，越嚟越熟，越嚟越熟。跟住嗱，夫婦之間咧，我哋由嗰一刻開始咧，一識咧，我哋就好親密，好親密。跟住咧，哇，去到越嚟越密咁樣攬住咁樣，係你我不分啦。我想問夫婦之間係咪咁嘅咧？老公，我哋係咪啊？或者嗱，其實我唔係，係夫婦之間，我哋隨住我哋嘅生命嘅狀態。生活嘅起跌，我哋每個人唔同嘅階段，總會起起伏伏，總會有唔同嘅經歷。所以其實從來都唔係一條直線，就好似咁，我哋同上帝嘅關係其實都係一樣，因為係一段關係，所以咧我哋會起起伏伏。正如大衛同上帝之間，佢寫咗唔少嘅詩篇，你會見到佢同上帝嘅關係係點㗎？哇！有陣時係好親愛啊，耶和華係我嘅牧者，又或者咧好多嘅歡呼讚美，但係佢亦都可以寫出詩篇22篇，上帝啊，神啊，神啊，你點解要離棄我？點解你唔嚟救我？同一個大衛寫出嘅詩篇，所以佢詩篇流露緊嘅係佢同上帝真實嘅關係。同上帝之間唔只有好甜蜜嘅時光啊，仲有我哋都可以有苦澀嘅時候，我哋可以經歷唔到嘅時候。儘管我哋有陣時大衛冇講得好清楚，佢寫呢篇詩篇嘅時候真係經歷緊啲乜嘢，但係我哋 feel 到佢有幾慘啊！頭先讀嘅時候係咪啊？佢描述得佢俾人圍剿啦，身邊嘅人都嘲笑佢啦，離棄佢啦，然之後佢覺得自己好似地底泥咁樣啦，然之後佢話我係條蟲，好似等緊俾人踩啦，佢食唔安，瞓唔落，身體見晒骨咁樣。喺呢個咁巨大嘅痛苦裏邊，佢去吶喊：我嘅神，我嘅神，你點解要離棄我？你點解遠離我？你點解唔聽我哀哼嘅聲音？大衛去呼叫我嘅神。
佢唔係佢阿爸阿媽嘅神，唔係佢老公老婆嘅神，唔係列祖列宗嘅神，係佢嘅神。佢嘅問題咧，好似問上帝一個質問：你唔係嗰個應許同人同在嘅上帝嘅咩？你點解要掉低我？你點解要丟低我喺老遠叫做唔過嚟救我？點解你唔過嚟？你見到我咁慘，你都唔過嚟？和合本咧翻譯話唔聽我哀哼嘅言語咧，係好斯文啊！佢譯得其實咧，我哋好容易理解咧，話好似大衛，點解你唔聽我咦我？但其實大衛唔止咦我，佢淨係喺希伯來文咧，佢直譯係就係 roaring words， 就淨係咆哮啊！佢喺度，佢喺度咆哮，點解你唔聽我呢啲咁樣嘅哮叫？大家其實可以聽呢句好似好有畫面咁。以前我哋睇嗰啲電視劇，啲人好嬲嘅時候咧，咪就咁望住個天空嗰度咁嗰啲係啦，嗰啲嘅畫面就好似大衛一樣。其實佢好難過嘅時候，佢係因為好長期好深嘅壓抑，佢淨要向住上帝咆哮，去發脾氣。我想問咧，你向住乜嘢人可以咁樣去真情流露你自己？可以將你最根底裏邊最深嘅感受可以發洩到出嚟，即係唔使經歷過修飾嘅說話，你可以爆到出嚟啦。你身邊有冇啲咁嘅人呢？我老公話我應該淨係可以對住佢係咁嘅啫。係啊，其實甚至有陣時可能我哋對住父母，我哋都會修飾，我哋都會有尊重，唔會咁樣。或者甚至我哋冇人夠膽，我哋可以咁樣完完整整喺佢面前去放開懷抱咁樣去發洩。只有一啲你信得過，你知道你自己會未明白，你知道嗰人會聽你講，會被接納，真係夠 close 夠親近嘅人，你只會夠膽用呢種方式嚟說話。所以夫婦之間嗌交係咪好親密呢？所以其實你同上帝之間原來都可以咁嘅。係，所以夫婦嗌交，你話哇，你哋真係 close 啦咁啊。係啊，因為親密關係就係咁啊，係咪？大衛講得出上帝離棄佢，正正係反照緊大衛同上帝之間有幾親密啊。其實佢就係因為咁親，佢至體會到上帝離棄佢。如果唔係三九唔識七，佢唔會咁講嘅。就係因為呢份親密，佢至會咁樣同上帝講嘢。而呢篇詩篇記錄喺聖經裏邊，甚至你一路頭先讀嘅時候，你都發現好多經文呢都耳熟能詳。喺新約其實引用過唔少次嘅呢篇詩篇，其實可能都證明緊上帝佢好希望表達緊嘅，其實都係一個親密嘅關係。我哋嘅上帝就唔係高高在上，哇！我哋要對佢戰戰兢兢，每一次咧，我哋祈禱都要諗過度過，我哋要點講，哇！恭恭敬敬，甚至我哋要學識一啲英式嘅講嘢方法，我哋要講對唔住，要學識講一句好長嘅嘢，咁然之後唔可以咁直接嘅，唔可以咁 direct。我哋可能咧好多我哋過往嘅有一啲嘅概念喺裏邊，我哋保持咗距離，但係正如好似咧。Ronald 頭先帶敬拜一樣，其實最後尾佢嘅禱告係上帝最希望嘅都係我哋可以坦然無懼嚟到佢嘅面前，你唔需要再去修飾你自己，最真實嘅去表達你自己。其實頭先嘅講述都好吊詭。我話當你大聲呼叫上帝，你點解要離開我哋嘅時候，另一個角度其實原來表達緊佢究竟佢同上帝嘅關係有好深。呢個都係幾好特別嘅描述嚟嘅，但係俾我一個反思就係，作為跟隨耶穌嘅人，我哋點樣跟隨主嘅人，我哋點樣喺人哋面前表達我哋同上帝之間嘅關係嘅咧？大家有冇試過咧？其實對住未認識耶穌嘅人嘅面前咧，我哋會好少去講自己迷惑嘅嘢，好少講自己唔得嘅時候。我哋咧其實有陣時唔小心，好似有一個嘅感受，好嘗試去營造一個基督徒嘅形象。我唔係話咧嗰啲常常喜樂啊，常常好有盼望、好感恩嗰啲人係扮出嚟，我唔係咁講，而係我哋會唔會有一個迷思，覺得咧當我哋喺好差嘅狀態，我好經歷緊好軟弱嘅時候，我就見證唔到上帝，所以我會匿埋，我會撐住自己，唔會俾人見到。
我其實反省我自己有。我喺非洲嘅時候住喺一班穆斯林中間咧，我發現我自己係咁，因為我唔夠膽喺佢面前表露我軟弱，好似我表露我啲軟弱嘅時候咧，就好似見證唔到上帝，好似有辱上帝嘅名咁嘅有陣時，所以我咧就會喊㗎，點啊，閂埋房門喊啦，點解喺佢哋面前喊？唔會，冇事㗎我。但喺非洲咁艱難嘅裏邊，點會冇？離開自己嘅家人，離開自己熟悉嘅群體，點會冇辛苦嘅時候？但係我發現，原來當我哋冇喺人前去表達我哋嘅軟弱，我哋只係俾緊一面人哋睇嘅時候，只係一個平面嚟嘅啫，係一個唔係立體嘅信仰，冇深度㗎。原來當我哋只係喺人前淨係講平安平安嘅時候，我哋冇流露，我哋都係一個人，我哋會有我哋唔同嘅面向，我哋會有軟弱，我哋都會有迷惘嘅時候，我哋表達咗一面俾人哋睇，呢個係咪完整同上帝嘅關係？睇嚟聖經唔係咁同我哋講，聖經裏邊呈現嘅信仰唔係咁，聖經記錄嘅生命唔係咁，聖經唔係淨係記錄一啲人歌功頌德，哇佢有幾勁幾親密上帝，唔係噶。你睇下詩篇22篇，佢記錄好多人性嘅軟弱，但係唯有佢好輝煌嘅時候，有好親近主嘅時候，但係都會有好核突、好黑暗、好污穢嘅時候，聖經都寫埋晒落嚟。佢犯嘅罪點樣得罪上帝？所以其實跟隨主嘅人同其他嘅生命冇唔同嘅，係咪啊？我哋每一個人都會犯錯，我哋每一個人都會有迷惘嘅時候，我哋一樣經歷生老病死，我哋一樣會揾唔到工，我哋一樣會冇錢使，我哋一樣會遇上意外，好多嘅掙扎，一樣嘅咋。我哋喺講到呢度，我諗起咧2022年咧7月28號 Mira 演唱會嗰個屏幕跌落嚟嘅意外啊！阿毛呢3年咧仍然住喺醫院裏邊，公義仍然未得到伸張，佢仍然接受緊各式各樣嘅治療。阿毛嘅爸爸李成林牧師每一個月不間斷咁樣去寫一篇代禱信，去分享阿毛嘅復康進度，佢哋嘅心路歷程。我啱啱咧去 search 嘅時候，4月份原來佢已經寫到第142篇，第142封嘅代禱信。我咧從來冇見過代禱信會上新聞嘅，我真係覺得有陣時咧睇娛樂版新聞會見到佢嘅代禱信，我覺得好特別。我欣賞李牧師，佢冇掩飾自己嘅軟弱。雖然呢封係一封好公開嘅代禱信，好難寫到好個人嘅感受，但係好欣賞佢咧。佢寫得出佢長期照顧者身心嘅挑戰，佢需要人為佢祈禱，佢需要支援，佢選擇公開，大家一齊去同佢一家去同行，因為佢需要更多嘅禱告去支持。除咗阿毛，佢更多需要禱告嘅支援，佢神蹟嘅康復，佢身邊照顧佢嘅家人有好多嘅情緒負擔，身心都有好多起伏。佢唔介意流露喺人嘅面前。遇上苦難，我哋好容易好想揾一啲嘅理由去安慰自己，去安慰人哋，但好似一啲意外咁。作為基督徒，我哋好嘗試好諗好多理由，點解呢樣嘢會發生？我哋好想嘗試幫上帝去做辯護啊！但係其實上帝呢，係咪真係需要我哋為佢做辯護呢？其實有啲事情係咪發生，我哋唔會真係知道原因。有啲苦難嚟到，我哋係咪真係可以好好嘅去體會呢個嘅苦呢？ It is okay not to be okay。 作為基督徒，你唔係成日都要喺 OK 嘅狀態。OK 只係喺你其中生命裏邊一個嘅狀態。It is okay not to be okay。 上帝有陣時反而期待我哋好誠實去面對緊我哋生命嘅狀態。我哋係唔得嘅時候，就承認我哋唔得。我哋有陣時俾機會自己跌，都係一個好重要我哋信仰嘅經歷。當我哋去逃避一啲生命上面嘅苦、世界嘅苦，我哋唔去細味嘅時候，我哋冇去面對我哋自己生命嘅掙扎。我哋有陣時由得佢過去，日子過去就得㗎喇，會完嘅呢啲嘢。但係我哋冇承認自己嘅軟弱無能，或者冇好好喺上帝裏邊去體會，同上帝一齊去體會呢個苦。你冇向佢咆哮過，
其實原來我哋同上帝之間都唔係真係好親密。我哋親密嘅話，我哋真係可以去問點解你上帝你會俾我經歷呢啲嘢？點樣去同佢聽上帝點樣去回應你？當我哋承認我哋自己軟弱無能、咁不濟嘅時候，我哋就更加知道我哋自己需要上帝。呢個就係同上帝建立緊嘅關係。要好真誠咁樣呢，喺上帝同人嘅面前，其實好難嘅嗬。要好真實去做到自己。其實經歷呢個社會洗禮之後呢，我哋習慣呢有好多張面孔噶啦。我哋好慣工作嘅時候有一個面孔，我哋喺屋企會有一個面孔，我哋咧對住仔女會有一個面孔，我哋返到教會有另外一張臉。呢個社會話呢個教導我哋可能係我哋呢個保護自己嘅方式嚟嘅，你唔可以係對人哋咁真嘅。有陣時係咪呢個係咪就係上帝想要嘅呢？我咧諗翻起咧喺呢個復活節假期，我有機會去倫敦3日去探朋友。咁倫敦好貴㗎嘛住宿。咁所以咧，我差會同工咧就好好嘅英國人，佢就話佢哋住喺倫敦，佢話住喺我哋屋企啦，過嚟住啦。咁好幾次佢講過，咁我就問佢可唔可以住喺佢屋企啦。跟住咧，佢哋係一個高學歷、勁有教養嘅英國家庭。我去到先意識到係喎，原來我未同過英國人一齊住噶，我淨係去過食飯噶啫。跟住咧，我哋一齊食飯嘅時候，我個仔完全坐唔定，佢喺張凳好似真係有針拮佢咁樣跳嚟跳去，然之後跳完落地之後呢，跳去人哋張梳化度攞起個枕頭想作撞掟我哋。我見到嗰對夫婦個樣，佢哋隻眼突咗出嚟，然之後我望住佢，我都又唔可以人哋面前鬧仔，咁然之後我淨係 feel 到自己塊面紅晒，跟住我谷住到起死啦咁。覺得自己好樣衰嘅就嗰一刻，跟住我見到佢哋咧幾日嘅時候咧都望住我仔咁樣嘅時候，真係好艱難。但係咧喺呢一方面嘅時候，我又諗，我又好珍惜我個仔有呢一面，雖然好樣衰，但係佢喺屋企都係咁，因為佢冇喺人前一個樣，喺人後一個樣，佢只有一個樣就係咁嘅樣。所以有陣時我諗，其實係咪都要珍惜佢呢一面咧？我好記得咧，佢仲啱啱我哋由非洲返香港，入咗一間比較細嘅幼稚園，所以個校長係識晒嗰啲學生。咁有機會同個校長傾偈，講緊阿仔嘅適應嘅時候，個校長同我講：我見到你個仔真我。佢同我講，唔係個個小朋友咁容易咧可以表達到呢個，我見到佢嘅 true self。呢個係好特別、好珍貴。跟住，所以雖然我仍然會覺得好樣衰，係我相信兒主嘅弟兄姊妹都同佢講，我仔，我都仍然覺得，當佢喺度搗亂嘅時候，我都會繼續講得好樣衰。但係，我亦都會寶貝佢，仲有只係得一張臉嘅時候，所以我唔會教佢，你記住喺出邊你就唔好咁樣啦。佢屋企係咁，你喺出邊都要係咁；你喺出邊係咁，你喺屋企都要係咁。我有陣時諗翻。耶穌話：我實在話俾你哋聽，如果唔回轉，就變翻小孩子嘅樣式，斷不得進天國。會唔會有陣時都係呢個嘅有呢個意味？耶穌話：我哋要翻小孩子嘅樣式，係咪就係我哋要好真實嘅活出翻我哋自己？我哋唔需要有好多張臉，好虛假去堆砌一樣嘢，或者我哋嘗試去建立一啲嘢喺上帝面前，只係好真實嘅去到佢嘅面前咧。It is okay not to be okay， 就好似大衛咁，佢唔係淨係將好嘅一面去寫出嚟，佢亦都好願意流露自己唔好嘅時候。佢冇嘗試塑造自己一個好完美嘅人設喺人嘅面前。佢開心嘅時候就同上帝跳舞唱歌讚美佢，佢痛苦嘅時候就大聲呼求上帝，你喺邊度？然後喺度嚎叫。呢個就係大衛。佢可以感受到上帝缺席嘅時候問你去咗邊度啊？呢個就係關係。大衛唔介意俾佢見到，喺人哋見到佢同上帝之間嘅關係。關係就係有起起伏伏噶啦。關係就係嗰種嘅起起伏伏嘅時候至真實啊，至係一個好真實嘅關係。其實你有冇諗過，當人見到你一種起伏嘅關係，都係一個好大嘅見證嚟嘅。
有陣時就係呢種好親密嘅關係，讓其他人好想同你一樣咁樣去經歷上帝。你有冇諗過，原來當你最軟弱嘅時候，都可以係見證到上帝嘅機會？喺生命你每一個時刻，其實當你同上帝同在，你呼求上帝，都係一個重要嘅經歷。所以我哋其實唔需要成日去掩藏我哋自己喺教會裏邊，甚至我而家都好努力去反思自己。我會學習未認識神嘅裏邊嘅人當中，我都好真實去流露我自己生活裏邊嘅掙扎。我會同佢講，我都喺度禱告緊，我都喺度努力緊，同佢哋一樣。我最記得神啊，你在哪兒嗰首詩歌。我咧喺第一年喺非洲述職返香港嘅時候，第一次嘅主日喺一個崇拜裏邊就係唱咗呢首詩歌，其他詩歌我都唔記得啦，我淨係記得自己唱過呢一首，因為一路唱就一路喊到 feel 咁樣，就係原來有啲好灰嘅歌詞嘅描述，只係更加真實去描述到自己嘅處境。我唔係永遠都係可以淨係歌頌讚美，唔係淨係哈利路亞。有陣時我都要表達我自己唔得。所以呢首詩歌同大衛嘅詩篇好似，大衛都冇講到佢嘅苦難完結。呢首詩歌裏邊亦都冇講到佢嘅苦楚，嗰啲佢面對緊嘅挑戰完結。但係因着嗰份嘅關係，嗰份曾經我哋好親密嘅關係，佢信得過上帝一定帶佢過得到，上帝一定守喺我旁邊，佢可以企起身再向前行，就好似詩篇22篇到最嬲尾好突然嘅。其實你有冇印象啊？突然間講好苦啊！上帝你救我！突然間喺22節咁嘣咁就話：哇！我哋要喺列國面前要去見證佢，要愛佢。哇！好似思覺失調咁嘅，有陣時睇呢篇詩篇。但係呢一個就係嗰份嘅信任。其實呢一份同上帝之間嘅信任，你冇表達你嘅軟弱，你冇呢個經歷俾人睇嘅時候，你淨係得好嗰面俾人睇嘅時候，其實係冇深度。所以唔好介意自己軟弱嘅時候，每一個人你都有散發獨特嘅香氣，去讓人見到喺你嘅裏邊見到耶穌。我哋一齊咧去唱呢首詩歌嘅時候，我唔知道天父有乜嘢去同你哋講，或者一路唱嘅時候，你亦都可以有機會好好去諗下而家生命嘅咩境況，就真實喺上帝面前去同佢去傾，去講。前路無窮，神啊你在
會唔會呢個都係你面對緊嘅情況？確實我哋冇辦法控制狂風嘅方向、潮水嘅升降，甚至我哋冇辦法去經歷我哋或者好多嘅事情去掌握。但係喺我哋嘅軟弱裏邊，當我哋去承認我哋嘅軟弱喺上帝嘅裏邊嘅時候，有咩至係最緊要嘅咧？其實係咪就係上帝嘅同在咧？神啊，你喺邊度咧？喺你嘅生命裏邊，有咧少少安靜嘅時間，係你同上帝親自說話。我哋咧可以好 proud of 我哋所信嘅上帝係一位會缺席嘅上帝，因為佢就係真真切切嚟過我哋當中，所以同我哋有親密關係嘅上帝。但係呢位上帝咧唔需要我哋咧好似啲追星族咁樣咧，我哋喺度追住佢啊，送禮物啊，嘗試做一啲嘢讓佢見到我啊，佢見到我一眼我就好興奮咁樣，佢覆我 message 我就哇癲咗咁樣。唔需要，因為上帝係一位選擇親自嚟到我哋當中嘅上帝，所以我哋每一個都可以卸下我哋嘅面具，卸下我哋嘅防衛，好似小孩子一樣嚟到上帝嘅面前。呢個嘅真實，我哋可以做真嘅自己，係我哋信仰其中一個最寶貴嘅地方。我哋一齊祈禱。真係天父，好多謝你。因為你就係知道我哋係一個點樣嘅人嘅時候，你仍然決定愛我哋到底嘅上帝。亦都好多謝你，因為你就係喺我哋生命同我哋同行嘅上帝。雖然有陣時關係係起起跌跌，但係喺裏邊我軟弱嘅時候，我哋知道。我哋呼求嘅時候，你聽。就算你唔係即刻回應我哋嘅時候，我哋可以好有信心知道你聽咗，你喺度。天父，我哋懇求你喺我哋生命裏邊，我哋確實有好多唔同嘅挑戰，但係喺裏邊，我哋亦都唔需要去害怕呢啲嘅表達自己嘅軟弱，因為我哋知道你接納，你明白。主亦都喺當中，我哋唔需要去撐起一個嘅
樣去喺人哋面前，因為我哋可以，你俾我哋可以坦然無懼嘅去到你嘅面前，你就係一位咁樣嘅上帝。求你幫助我哋每一個，我哋可以更深嘅去經歷你嘅同在，經歷你嘅同行。求你咧去深化我哋嘅生命，甚至咧我哋軟弱嘅時候，我哋唔係匿埋，而係我哋可以去同身邊嘅人分享，因為你就係嗰位讓我哋可以活出真我嘅上帝。我哋當中有可能有面對軟弱嘅、面對艱難嘅時候嘅弟兄姊妹，求你親自嘅你嘅安慰臨到佢哋，讓佢哋知道佢哋可以都係咁樣去接大衛一樣呼求，一樣可以好似頭先嗰首詩歌去企返起身，因為知道你嘅恩典足夠讓我哋經歷呢啲駭浪。多謝你，多謝你嘅同在，多謝你願意同我哋去建立關係。多謝你，奉主名禱告，阿門。細說每天訴說恩惠，年月過去為主的能力，看見曙光聽到呼喚，讓盡世界仍國度來臨，懷着心突破亂局困難，懷着愛合奏出生命意，一起歌頌你，一起讚美名，聚集萬民歸向獨一的主，並以竭力延續愛，彼此守望愛，這極獻盡情，同心協力聽候基督差遣。